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深山豆。上次出咗第一條片之後呢，我就問咗大家到底想睇啲咩類型嘅片啦，得到嘅答覆呢都好一致。咁所以新眾要求，今日我就會出一條 vlog 啦。咁但係我就喺度諗咯，如果淨係出 vlog 嘅話，會唔會有啲單調呢？認識我嘅人都知道我係打乒乓波噶啦。而我今日嘅 challenge 就係要教識媽咪打到8板嘅正手攻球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就去片啦！依家咧我就出去食飯啦 ，Let's go！咁睇完呢條 vlog 嘅你哋都應該知道，我哋今日嘅挑戰係成功嘅。咁唔知你哋又鍾唔鍾意睇呢條片呢？咁如果你哋鍾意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啊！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Ha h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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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!